較早前咧有個世界盃熱潮啦，無論男士又好，女士又好，我相信咧都一定經常性捱夜睇波噶啦。咁啊，通宵咧對我哋皮膚非常之有影響嘅喎。咁今日再一次請到註冊中醫師楊明霞醫師 Jenny 上嚟同我哋講解下通宵對我哋有啲乜嘢影響先。Jenny 你好，你好，蒲俊。嗱，有時我哋自己做呢行啦，娛樂圈啦，捱更抵夜咧，或者係好夜先瞓咧，都覺得瞓極唔夠，或者第二朝起身咧皮膚會好乾嘅。唔好講話有時你出去睇波咁樣啦，到底通宵或者捱夜對我哋皮膚係咪好大影響嘅咧？係好大影響㗎，唔單止係對面部嘅皮膚，其實對眼都好有影響嘅。一般如果係超過咗11點瞓覺嗰啲人咧，容易面青、容易面黃，主要係因為咧11點至1點呢段時間咧係膽經運行嘅時間。咁你如果係肝膽嘅問題咧，有積聚住喺身體裡面咧，就容易面青面黃㗎。哦，咁樣嗱，我係想知道通宵之後咧，有陣時即係我自己嚟講咧，第二日諗住做翻個 facial 啊，或者敷翻個面膜啦，諗住即係補救一下，其實有冇用嘅咧？其實反而咧，如果嗰個人要預防嘅話咧，會緊要一啲。係，因為咧佢如果喺嗰日佢覺得要通宵嘅時間咧，佢10點鐘到，大概10點鐘到。咁因為咧，我哋人體夜晚10點鐘開始咧，皮膚開始旺盛啊，個新陳代謝。咁你嗰陣時咧就敷一啲即係譬如有抗氧化成分嘅，譬如藍莓啊，啲面膜咧，佢可以有效咧令到個皮膚咧復甦翻嘅。哦，呢一類型嘅面膜就 OK 㗎啦。係啦。咁如果我係想知道多啲，就話我點樣可以預防到，或者有冇其他方法可以保養到我嘅皮膚咧？嗱，有一個方法好好㗎，我通常叫我啲病人咁樣做嘅，就係佢臨通宵嗰日咧，就喺11點至1點咧，揀15分鐘至半個鐘嘅時間，咁小休呢段時間，即係大概咧佢閉目養神、深呼深吸咁樣。咁咧佢係等於熟睡咁樣㗎咯喎。哦，等於熟睡幾多個鐘啊？幾多小時？起碼都3-4個鐘㗎。即係喺嗰段時間裏邊，我只要休息10零20分鐘咁樣講啦，真係瞌着咗嘅話，就已經有嗰個嘅咁嘅時間嘅功用㗎咯喎。咁咧最緊要咧係合埋眼啦，咁深呼深吸。最緊要咧就唔好諗其他嘢，咁純粹咧係想休息咁嘅。咁咧佢就會有一個熟睡嘅感覺㗎啦。五臟六腑咧都會因為咁樣咧而有一個帶動按摩嘅作用嘅添。咁仲有咩咧？其他嘅保養方法可以保養我哋皮膚嘅咧？係啦，頭先講過面膜啦，咁另外咧就講個瞓覺嘅方法啦。小休啦嚇，咁而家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坊間有講呢個天灸療法嘅。哦，天灸療法。係啦，個天灸療法咧主要就係我哋睇翻啦，我哋春夏秋冬咧，我哋中醫有講春生夏長秋收冬藏。春天同埋夏天咧個陽氣升發係最旺盛嘅。咁呢段時間咧，如果喺局部咧個病人有問題嘅穴位嗰度敷貼一啲中藥，一啲特配嘅中藥，咁可以咧達到一個提高身體免疫力嘅作用。咁我哋咧通常有啲配方咧係提高翻我哋嗰個皮膚嘅免疫力嘅。咁喺中醫學角度嚟講咧，咁有啲咩食療係可以幫助到嘅？如果食療嘅話，通宵咧最緊要咧就係即係疏肝理氣，因為咧通常你見到啲人咧雙目無神㗎啦，即係好似話成日都瞓唔醒咁樣，烏眉瞌睡咁樣。係啦，同埋個膚色又唔係太好。咁我哋可以針對點咧飲啲活血嘅即係嗰啲食療啦。例如咧煮一啲當歸加雞蛋咁樣。哦，當歸加雞蛋。係啦，咁如果嗰個人有少少虛火咧，你可以加啲菊花落去嘅。但當歸好似係女士飲比較多嘅喎，我哋男士適唔適合啊？當歸煲雞蛋？未必㗎，當歸咧佢本身咧係補血當中嘅最好嘅藥嚟嘅。哦，最好嘅。係啦，咁佢當歸咧除咗可以活血之外咧，亦都可以補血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用量唔可以太多，咁大概3錢到，再加埋啲菊花咧，其實可以中和翻佢嘅燥嘅。係啦，一般咧香香地幾好飲嘅。嗱，Jenny 啊，我哋就話睇波啊，或者有時出去玩啊、工作啊而通宵夜瞓啫。有啲朋友咧，佢哋真係需要通宵去工作㗎，譬如好似夜間的士啊，或者夜間嘅司機大佬咁樣嘅，長時間通宵對佢哋身體嘅影響咧，有咩食療可以幫到佢哋咧？嗱，長時間嘅話咧，咁因為佢長時間啦，咁所以咧佢針對點咧，其實通常咧肝膽經容易受損啦，咁然之後咧肺同埋大腸經會比較弱啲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就係因為11點至3點呢段時間咧肝膽經運行嘅，咁3點打後到5點幾6點嗰啲時間咧就係大腸經同埋肺經運行嘅。咁嗰個人咧通常捱完夜咧好容易燥咧，就係因為肝火旺。咁嗰個人咧容易生暗瘡啊、生痱滋嗰啲咧，就係因為肺熱。咁同埋嗰個大腸嘅傳導，即係大便唔係幾好。大便唔係好暢通係嘛？係啦，其實可以從2方面睇啦。首先疏肝啦。
疏肝嘅藥咧，大概咧可以用翻啲茉莉花啊、玫瑰花啊咁樣飲啲花茶。咁其實咧加少少蜜糖仲好啲添，可以潤下。係啊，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點樣清埋個肺熱咧？其實最好咧就係即係煲啲枇杷葉嚟飲。枇杷葉咧係好清肺熱㗎。好，今日真係唔該晒 Jenny 嘅，唔該晒你。唔使。